4後數學2021嘅第10題啦，係一個對數方程組嘅題目。題目咧就俾咗我哋兩個關於 x 同 y 嘅對數方程啦，咁就問個 x 係乜嘢。咁我哋先觀察一下題目啦，個 log 咧就總係出現喺個 x 嗰度嘅，而且因為呢個係一個選擇題啦，咁我哋先望下啲選項。咁我哋見到咧啲數字就係呢5個咯，而且前面呢4個嘅 log 咧都係易計嘅。咁所以作為選擇題咧，一個做法就係話將呢度啲數字咧代翻入原先呢兩個方程嗰度啦，咁就睇下呢兩條式係咪同時成立。咁然後條片嘅後半部分咧就會講翻點樣去解呢個方程組。咁我哋先睇下第一個解法。咁個解法就係代數字啦。我哋就先揾易計嘅去代先啦，例如4咯。x 等於4嗰陣咧，就係要計 log 44，咁就等於1。咁我哋就將呢個1咧代翻入個 log 4x 嗰度啦。咁啊第一條式咧就變做1等於 y 減3啦。咁我哋會計到 y 係等於4嘅。類似地咧，咁啊將個1咧就代入第二條方程個 log x 嗰度啦。但係今次我哋會計到個 y 係等於2啦。咁啊見到呢兩個 y 唔一樣啦，所以結論咧就係個 x 等於4係錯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排除咗有4嘅 b 同 e 啦。下一個易計嘅數就係 x 等於1/4啦。咁因為咧1/4咧，咁即係4嘅負1次方啦。咁所以呢個計出嚟係負1。咁然後都係咁做啦，你將個負1咧代翻入呢兩條式嘅 log x 嗰度。咁啊第一條式咧會計到 y 係2啦。咁第二條式咧一樣係計到 y 等於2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個結論咧就係話個 x 等於1/4係啱嘅。所以我哋就排除咗冇1/4嘅 c。剩低要 check 嘅就係2同埋2/7啦。咁當然我哋識計嘅係2啦，咁我哋就 check 個2啦。咁因為2就等於開方4啦，咁啊開方就係1/2次方咯。咁所以咧呢度計出嚟1/2。咁都係好似前面咁做啦，你啊將個1/2代翻入呢兩條式嘅 log 4x 嗰度啦。咁你會計到咧呢兩個 y 都係一樣咯。咁所以結論咧就係 x 等於2都係啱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揀 A 啦。咁呢度咧就再講少少可以改良呢個方法嘅版本啦。所以我哋唔需要每次都 check 兩個方程啦，而係話開始咧你就將兩個方程嘅 y 消去咯。咁就將呢個方程組咧就變做單一個方程去檢查。每次咧就淨係 check 呢個方程啱唔啱，咁就 OK 啦。咁剩低嘅時間咧，我哋就真係去解呢個方程組啦。留意翻咧，呢兩個方程咧 x 都係跟個 log 噶啦。咁為咗方便我哋寫同埋睇啦，咁我哋就將個 log 4x 咧就叫做大 X。咁依家原本嗰兩個方程咧就可以寫成呢個款啦。因為咧我哋要計嘅係 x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先消去個 y 咯。咁你消去 y 之後咧，就會得到呢個1元2次方程嘅計數咧，我哋就會計到個大 x 咧就等於1/2，又或者係負1嘅。咁但係留意翻，我哋要計嘅係細 x 啦，唔係大 x 啦。咁所以我哋要運用翻原本呢條 x 等於 log 4細 x 啦。咁你就代翻入去。咁我哋先睇大 x 等於1/2。大 x 等於1/2咧，意思即係 log 4x 就等於1/2。咁我哋需要做嘅嘢就係將呢個對數式轉化翻做指數式啦。咁就係4嘅1/2次方等於 x。咁咧4嘅1/2次方咧，咁就係開方4咯。咁所以等於2。然後咧就到 x 等於負1啦。咁就係 log 4x 就等於負1。都係將對數式轉指數式啦。咁就係4嘅負1次方就等於 x。咁啊負1次方即係倒數啦，咁所以係計到1/4。注意翻呢個係一個對數方程啦，對數方程就需要驗根咯。驗嘅方法就好簡單嘅，咁就睇翻個 log 入邊嘅嘢係唔係都係大於0啦。咁但係我哋見到 log 入邊嘅嘢就係得個 x 啦，咁 x 呢兩個計出嚟都係正數啦，咁所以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係 A 啦。